好，一年一度，今年又嚟石獅山，咁喺東涌站嗰度咧，就我哋會去富東村嗰邊行過去嘅。咁啊，石獅就每年都睇嘅，係最難行嘅睇吊鐘嘅路線嚟㗎嚇。咁你先咧，你望住東涌炮台、東澳古道嗰個牌嚇，咁行先係啦。好，咁然係醫院啦。呢度嗰條隔離嗰條天橋，上嚟你見到東涌炮台，我哋行東涌炮台個方向，就唔好再去東澳古道嘅方向啦。我哋轉過嚟呢邊啦。嗱，再前行出嚟，你見到馬灣村呢個大牌匾啦。嗱，轉右。OK， 嚟到呢個位見到赤鱲角新村、低埔新村，就呢度轉上去。垃圾站有洗手間啦，可以用啦。我哋呢，嗱，呢邊上又得，這邊上也可以嘅。咁行呢邊嘅，我每一次都揀行呢邊嘅，係啦。然之後就喺嗰邊兜翻落嚟嘅。哇！啲工程仲未完喎，似乎嗰邊係唔緊要。我哋行呢邊，呢邊就冇乜車，就舒服啲。過嚟見到呢個水務署呢個牌啊嚇，咁就有啲絲帶認埋呢個位置嚇，睇清楚係啦。咁一路行過去就會有一個水壩位嘅，嗰度靚嘅，係啦，咁啊慢慢上啦。好啦，就上到嚟啦，水壩就喺呢度。有人喺度話做運動，唔好阻住人先。係啦，就喺呢個位。咁就沿呢度上，而家整埋條紅線喎。上年都未有。咁咧，我哋過咗呢條間位啦，咁上嚟啦。嗱，而家係好清楚啦，有晒嗰啲絲帶帶你上啦。都係我之前教就係睇住呢條石牆咁樣上嘅，上高啲就轉右噶啦。而家整晒絲帶啦，剛才嗰度個位咧又整埋條紅線啦。唉，驚死你唔識啦已經。好啦，緊要啦。嗱，照跟住上啫，你睇到嘅一路有絲帶上，跟住上啦。嗱，如果你連呢段都搞唔掂嘅咧，咁你就算下你翻轉頭啦嚇。嗱，記住唔好再上啦，假㗎，對面。路況先。都係呢種㗎啦，算好明顯嘅山路，一路上都算清晰嘅。冇分岔路㗎，唔難啦。暫時，如果你有需要嘅，戴對手套啦，因為一陣間一路上咧，有對手套係着數嘅。OK， 嗱，開始有啦，沿路行上嚟有啦，開始。未開嘅，未開嘅，新年後啦，可能好啲，所以就先上十月忽先啦。嗱，係沿途欣賞嘅，咁嗰啲吊鐘咧會喺你兩邊路嘅位置啦，有啲會喺高啲嘅，所以你係要擔高頭望，周圍望嘅。咁係未開晒嘅。未開晒嘅，要多少少時間啦，過多2個禮拜啦，會再靚啲嘅。嗱，你沿途上嚟係咁影啦，哇好多喎，咁喺側邊啫喎。嗱，上，你去到某個位咧，你會見到分岔路嘅。哦，而家綁埋絲帶添，嗰邊係冇吊鐘嘅。上年睇嘅時候啊，今年唔知。
石獅山係左邊嚇，咁呢度一路上仲有啲吊鐘，同埋係矮啲就冇咁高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就去到石獅山嘅山頂個位左近咧，就翻轉頭噶啦，因為再上就冇噶啦。一路佢有條隱蔽山路，一路上到去大東嘅。咁嗰條我哋今日唔會行到上去噶啦。OK， 咁我哋慢慢再參觀下，轉左。嗱，你會見到頭先嗰條絲帶啊，有啲呢啲咁嘅樹，有啲咁嘅箭嘴啊，整咗出嚟嘅。你行前少少就會再見到有吊鐘噶啦。情況一樣，又係呢啲咁嘅比較少少隱蔽嘅山路。上到山頂嗰批咧靚好多，可能陽光夠，睇下。好啦，我哋到石獅嘅頂啦。你見到呢個嗱，佢冇標好處，呢個就係頂啦，石獅山。今日好清，你睇下，睇個機場好靚。一陣間我哋會考慮喺嗰邊落啊，可以睇到個機場靚景。嗰邊彌勒山啦，都好靚。哇！啲吊車都睇到。鳳凰係咪啊？好靚啊！非常好，非常好。你睇下俾個。不得了啊，靚到 OK。嗱，上到嚟呢度開始咧，就你見唔到個吊鐘噶啦，因為再上去你冇吊鐘噶啦。OK， 咁你就開始就行翻轉頭啦。好啦，咁你過禾寮墩嘅時候咧，你會經一個密林嘅。咁個密林因為咧好多人行去睇唔同嘅吊鐘啊，所以你會搞到有啲混亂啊。仲有喎。都行錯咗少少嘅，咦？呢度有條絲帶，嗰邊又有，睇下先。OK， 睇住個地圖啊，睇住個地圖啊。頭先可能我哋一啱喎，佢都係兜入去，係咯，可能佢喺嗰邊一路兜唔知喎。唔緊要，望住個地圖，睇住個前進嘅方向嚟望住你行。個情況同舊年比咧。啲草又高咗啦，都有少人行嘅條路，冇咁清，小心啲，揾一揾咯。禾寮墩323嗱，咁我哋呢邊上喺留意呢邊有絲帶落嘅，條路依舊係呢種唔算好明顯嘅山路，穩陣嘅，唔使擔心啊。後段唔算斜嘅，佢中間有一段係斜啲，到時先再講。但係嗰段睇機場景係最靚嘅，睇晒嘅。嗱，喺禾寮墩一路落咧，好靚，睇下我哋可以睇到吊車啦，睇到機場啦，睇晒東涌啦，好靚嘅。呢個景呢個位真係冇得頂啊！影晒啊！嗱，一就啱飛機降咧，喺呢邊呢條跑道啊，落咗仲好。哇！個山跑啊，好遠都望到啊，非常嘅靚景。俾個感覺大家係少去急嘅，睇下嗱，小心落嘅，睇唔睇到？有時要踎一踎。咁你又可以睇下機場景都好靚嘅，不過冇掛住睇啊！一個唔小心就棘親㗎啦，或者跌㗎啦，跣㗎其實。OK， 落咗一大段咧，嗱差唔多啦，去到呢個平位嘅條路喺右邊嚟嘅。嗱係時候就同鳳凰啦、彌勒就講拜拜啦，就係呢度啦，呢度繼續落嘅。咁落去咧，係前啲咧遮住咗配水庫嚟嘅。佢配水庫咧就已經係車路嚟㗎啦。哇！咁快就到啦！見
見到前面嗰啲鐵欄，即係嚟到個配水庫啦。咁啊，配水庫望一望，佢有條車路嘅，係啦。嗱，大概位置大家睇到喺下邊嚟嘅啫。咁所以你係沿住呢度側邊一路行落去，冇難度嘅。早2年喺地盤有好多野狗，小心啲，一陣先算。唞一唞先啦。其實一路落嚟要見到呢幾隻色嘅箭嘴嘅，係啦，影埋上面嗰個轉彎就落啦，有晒箭嘴幫你嘅，所以唔會蕩失路嘅。咁落出嚟咧，就呢度有條車路嘅，咁一路沿路落去就係㗎啦。咁其實呢度係一個地盤啦嘅範圍嚟嘅，整緊唔知係咪配水庫嘅工程啦。睇車啦。翻到嚟啦，一路行到落嚟。嗱，而家係咧就係我哋原始個位啦，就係嗰個垃圾站、洗手間，就係呢個分叉路口位啦。我哋方才今朝就喺呢度上去噶啦。咁而家喺呢一邊落翻嚟，行咗幾耐啊？6.98公里啊，3個幾鐘頭啊！我覺得咧石獅山咧今年啲吊鐘可能未盛放，差少少，可試下過多1至2個禮拜過嚟啦。上嚟嗰段啲未開晒，山頂嗰段 OK 開咗都靚嘅，可以嚟睇下啦。可能嗰段夠陽光夠，係啊，景色係好靚㗎嚇，可以俾到3至4粒星嘅。體能嘅要求都唔算好高嘅，3粒星到啦咁樣。技術要求其實就一條路過，唔算難行嘅。我哋禾寮敦落就少少斜啦，咁樣都可接受嘅難度咯。如果我會俾穩陣啲，俾個3粒星啦咁樣，大家都可以嚟試下嘅。好啦，咁啊會再試下其他嘅吊鐘線嘅，有興趣就 subscribe 啦。拜拜。